今日呢個醬汁啦，係我暫時做呢7個醬汁入邊啦最好嘅一個，大家一定要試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rry， 今日啦就會做呢個馬拉盞醬。咁今次呢個馬拉醬啦，其實啦都係等於我哋平時啦嘅蝦醬嘅，唯一唔同咧就係我哋就將啲蝦膏蝦醬炒過嚟、熬過嚟先嘅，咁味道啦係會好過你平時齋加入蝦醬咁樣去炒嘅。大家要試下。好，依家廢話唔多講，即時開始。咁做呢個馬拉盞啦，就要以下呢啲材料嘅。葱頭60克，蒜蓉60克，紅椒咁我呢度冇紅椒啦，我就攞少少指天椒，咁我一間就唔會落咁多噶啦，我諗我落1茶匙度啦就算噶啦。咁如果大家用紅椒嘅話啦，就建議落20克到30克左右。蝦膏50克，啲蝦膏咧原本就係咁樣噶啦，一磚磚咁嚟嘅。蝦米60克，蝦米啦我就提前打碎咗噶啦，大家可以睇睇。辣豆瓣醬30克，蝦醬20克，花生醬20克，砂糖20克，味精10克，雞粉10克。好啦，大家做呢個醬汁啦，記得啦要開大個抽氣扇啦，唔係你成間屋啦都係嗰啲蝦醬味㗎。到時咧就大把烏蠅咧飛入嚟啦，探望你㗎啦。多啲油啊，炒醬汁都係多油嘅。今次我用呢個喎，千祈唔好大火，唔係啦，你啲蒜蓉啊同埋乾葱啦一燶咗啦，成個汁啦就廢咗㗎啦。先放啲乾葱入去，火太大嘅話就閂翻細火，一直啦不停攪拌啦，唔好俾佢炒燶啊。好，咁啲葱頭啦煮到佢差唔多啦，啲味啦都出緊嚟，有啲水分都少咗，咁我開始啦就放入啲蒜蓉落去。嗱，啲油唔夠啦，而家係嘛？油唔夠啦，就再落啲落去咯。好多油，好多油。咁我而家校翻中火，一直要控制個火啊，自己。所以我唔係好想炒醬汁啦，就係咁解。一來個屋啦，炒完之後咧就好油，到時一開窗啦，就全部啲烏蠅啦就走晒入嚟㗎啦。你 coffee 啦就會忙住啦，喺度捉烏蠅㗎啦。烏蠅咧，好啦，咁煮到佢差唔多啦，啲蒜蓉開始準備變色啦。咁依家啦，我就加多少少指天椒落去。咁大家咧就買啲紅椒啊，我呢度就放少少落去得啦，唔放太多，唔係間太辣。咁依家啦就開始將啲蝦膏放埋入去炒，要煮到啲蝦膏啦溶晒入去為止啊。油唔夠啦，你就再放多啲，撳扁佢，一直炒。好啦，咁炒到啲蝦醬溶晒啦，依家啦我就將啦啲蝦米放埋入去，咁啲蝦米啦就會索晒啲油分㗎。大家記住一直炒。大家記住啲蒜蓉啊，唔好好似我咁炸到黃咗啊！我一直拍攝冇睇到啊，黃咗頭先。好，咁炒到差唔多啦，就將啲辣豆瓣醬啦放埋入去，蝦醬放埋入去。咁我而家熄咗火先，炒勻佢先。到最後啦，將啲調味料放埋落去，同埋花生醬放埋入去，將個花生醬攪勻佢，再滾一滾翻你佢。OK， 滾起咗之後啦，熄火。馬拉盞完成。嗱，做好咗嘅馬拉盞就係咁噶啦。大家炒菜嘅時候啦，抌幾茶匙入去啦就得噶啦。咁我呢度又應該有成兩樽左右啦嘅份量啦。油我都唔知落咗幾多，油我估計我落咗就100毫升左右嘅。咁大家到時候按住啦，實際做嘅情況啦，再去加或者減嗰個油咯。太乾嘅話，你就落翻啲油。嗰啲咩啫啫煲啊、通菜煲啊、乜煲啊，都係可以攞呢個醬落去做噶啦。反正我哋平時啦會用開蝦醬嗰啲菜式啦，大家啦都可以用呢個馬拉盞去做。好，咁而家咧就簡單做個炒通菜啦，就會用頭先嘅馬拉盞。咁大家咧就準備啲辣椒薑絲啦，同埋蒜蓉啦去炒就得噶啦。炒熟啲通菜先，薑葱蒜、菜、馬拉盞醬汁。我呢度又放1茶匙多少少落去啦。馬拉盞炒通菜完成。
大家炒嘅時候啦，加翻少少生粉水落去，咁樣個汁咧就會結少少。咁牛肉咧我就簡單啦，用糖、豉油、蠔油、生粉、中肉粉同埋白胡椒去醃製佢嘅，落啲油，黐咗，黐喎，咁薑，我要少少辣椒，牛肉芥蘭落埋落去，做好咗馬拉盞醬汁，我放1大茶匙油，勁香。馬拉盞芥蘭炒牛肉完成。嗱，大家啦都可以試下整呢個馬拉盞啦，攞嚟炒菜用，真係好香。自己做出嚟嘅馬拉盞啦，係比你買翻嚟嗰啲啦好食好多嘅。所以啦，我都建議大家試下做，記住個蒜啦，唔好太高溫啦。我呢個啦都有少少高溫咗，不過好彩啦，就仲未苦。好正。好啦，今期呢個馬拉盞醬汁啦就係咁做啦。咁如果大家對醬汁嘅製作啦有興趣啦，記得關注我，嚟緊仲會有好多其他醬汁我都會做嘅。下個 video 見啦，拜拜。